學功夫先學基本功，學裝充電器一樣。今集分享兩部分，充電器安裝維修基本手法、打線椅接線通等等，譚師傅親自示範。第二部分基本概念，經常聽到 7K、11K、中充、快充等等，到底係乜？學識咗，就算唔係親自落手，傾開充電樁，包你有專家咁嘅口。唔講咁多，去片。今堂就係學充電樁，充電樁呢就要識得呢啲基本嘢。咩基本嘢啊？第一打線椅啦，得唔得？得唔得？因為打線椅我哋架充電樁入邊呢，維修嗰時呢，有條線好似 Tesla 嘅，呢啲咪打線椅啦，係咪啊？打呢啲線椅係咪要打緊嘅？人哋睇要咁駁落去嘅，所以我哋要識點打呢？等下會呢嘢打落去啦。就可以咁講啦。我哋打線椅，呢條線啊，就係呢個 Tesla 㗎，係咪啊？我哋咪打個線椅啊，就打呢個線椅得唔得？藍色嘅咁啊，我哋要識打，咁啊剝開佢，咁啊6mm 線，咁啊開咗皮佢，開咗皮㗎啦。咁啊呢個維修要識嘅人啊，開咗佢呢個線散溜溜係揸唔到，攞呢個6mm 線咁笠落去。係打好線椅，電線就可以上螺絲去相關位置，仲有好處，增加接觸面積。使用時電線冇咁容易過熱，另外將裏面嘅銅線芯集合一齊，唔使散收。係咪笠落㗎？咁係啦，咁啊首先咁預佢長度啦，所以梗係要大家練習嘅。咁啊笠落去，笠晒啦，笠晒呢攞個線椅鉗，呢把線椅鉗就打得㗎啦，6mm 係咪啊？咁啊揦住呢一粒的就揦呢度，係咪啊？揦到係咪啊？咁啊揦到呢。一嘢壓落去，一壓落嗰啲係咪啊？笠落去咯。一就話呢把鉗又得嘅，大把啲嘅，明唔明啊？咁啊而家呢把已經，所以我哋做充電樁呢把已經夠食㗎啦，揾食㗎啦，明唔明啊？線椅鉗又名端子鉗，有唔同嘅大細，處理充電樁。我最近買把細嘅都夠用喎。搞完之後呢度用個熱縮通，我哋平時生活當中咪熱縮通咯，呢個打係咪啊？熱縮通又名熱縮管，加強絕緣，防水防潮，唔同顏色，唔同大細，俾個表齊參考。咁笠落去咯，睇下笠唔笠落去啦，笠落去係咪啊？得唔得？係咪剪咗佢？咁啊有多咪剪咗佢咯。咁啊首先識得打線椅，睇有冇嗰啲咩笠住佢之後呢，攞個呢個槍，係咪搞掂啦？咁啊好靚啊！咁啊有時我哋打線針呢就唔係呢把鉗咯，就呢把線針係咪啊？好似比如我打線針啦，有時要打線針嘅，因為有時我要插入嗰啲位置啊，又係啦，又打線針，有時要打線針嘅。我哋要埋個充電樁啊，要打線針明唔明啊？咁啊線針啦，就攞個6mm 線，鹿仔呢隻啦，呢隻得唔得？鹿仔嘅線針，線針又名管型端子。套住裏面嘅銅線芯，唔使散收，方便接線安裝。使用時提升接觸、通電穩定性。OK， 呢隻一隻有膠嘅線針，一隻就係冇膠嘅。呢隻係冇膠㗎啦。兩隻線針呢意思一樣嘅。呢隻冇膠嘅，咁啊充電樁呢用呢隻嘅，咁啊拉落去得唔得？拉落去係咪啊？拉落去啲，跟住呢攞呢個線，呢個打線針嘅。線針鉗又名管型端子鉗，有唔同大細。我買咗把細嘅，暫時又夠用喎。咁揦落去得唔得？係咪針落去靚啊？我哋而家冇點算啊？咁我哋攞鯉魚鉗都得嘅，明唔明啊？可以講我要攞呢個有膠嘅，有膠同冇膠一樣嘅，可以打呢個咁，明唔明啊？咁如果假如我手上冇點算啊？真係一嘢，所以有時我哋有架撐就專業啲，冇架撐咪照攞鉗咯，係咪啊？所以任你學啫嘛。今日攞呢個有膠咁拉落，有膠有咩好處啊？可以把所有銅拉落去呢一齊掠入去啊！膠有好處就係呢度未啊？係咪啊？佢跟住所有入晒得唔得？係咁嘅意思啫。有膠就好處就喺呢度。嗰個冇膠呢？就好啦，冇咪攞啲個鉗落去都得嘅，明唔明啊？咁有啲咪我哋做得呢行嘅，梗係樣樣齊全啊！
係嘛？咁 OK 咯，咁咪打線針啦，打線耳啦，係好啦，跟住駁線通啦，駁線通呢，好似呢啲叫駁線通啦。我攞灰色嘅，灰色得好記啊！嗱，攞個駁線通啦，嗱咩叫駁線通？兩條線駁，點解要駁線通啊？線與線之間呢，攞針得唔得？得嘅。點解針要啊？針咗啲電流唔夠大啊！咁啊，攞駁線通呢一打佢就搞掂，明唔明啊？咁啊，嗱，一隻呢就係香港買嘅，一隻係大陸嘅，咁啊呢個短啲嘅，係咪啊？係香港呢邊係咪長啲啊？係所以你接觸咪良好咯。線通正式叫管型接續端子，主要就係將兩條電線駁埋，亦有包膠唔包膠兩款。啱啱介紹咗嘅端子有唔同嘅尺寸、顏色，俾個表大家參考。係咪啊？咁啊，我又唔想嘥咗呢個粒，就攞國產嘅啫，啊大陸貨係咪？咁鉗落去得唔得？嗱長係咪啊？需要短得滯啊！你睇係咪差唔多短到？即係所以，我就攞呢只咁拉落去呢，跟住攞線耳鉗，攞呢個線就係攞呢個線鉗，係咁啊夾過去，得唔得？得咁夾落去啦。OK， 呢邊呢又係咁夾落去，係咁啊又咁夾落去，咁夾咗落去呢，嗱一夾咗落去，攞個線鉗，咁咪夾緊有方法啦，咁啊，所以你上堂就會親自教你點夾啦，啊咁啊，首先咁夾住先，咁夾住先，好啦，夾住呢就放呢條線落去，咁一嘢夾得唔得？得今日夾完之後呢，好緊㗎啦，係咪啊？哇！我如果駁咗線，我要防水，哇！我就整一個防水膠布嚟嗱。呢隻就香港買嘅係，3M 130蚊，呢隻淘寶訂嘅，好似係15蚊一餅。啊，咁啊，我哋試試咯喎，係嘛？特別介紹3M 呢一款，正式名叫橡膠接觸膠帶，型號23，自貼型密封式。介電強度絕緣電阻，數值非常強勁。資料來源3M 官方網站，啲數字好似好誇張，我相信就係講緊俾你聽，呢隻物料基本上唔導電咯。得嗱，呢個剝咗之後呢，包膠布點包？呢個防水膠布有方法，扯到佢先，係咪啊？係50可以扯到100幾，係咪啊？咁扯完之後。係唔斷係咪啊？係薄㗎，記得佢自己會有黏住性㗎嗱。跟住我哋包膠布呢，跟住喺呢度順時針擺埋睇嘢一下，得唔得？見到。咁就防水㗎啦，你浸水都得㗎啦，明唔明啊？嗱就咁啦。啊，我啱啱剪嗰條係5 cm 啫，明唔明啊？嗰條線一拉成咁長。OK， 咁包得唔得？咁包。係咁去包嘅，啊好多人未必用過，但你呢做啊，即係做充電樁咧，希望識得用，聽日將來真係即係做嘢呢嗰時真係駁線呢，起碼嗱一駁完之後一黐，佢自己會溶嘅，得唔得？嗱我最想剝呢，就有少少難度，啊，等佢時間長佢就融合喺度嘅，明唔明啊？咁你最包層普通嘅靚膠布。而家咁防水㗎啦，明唔明啊？好啦，仲有一個油壓嘅，要點去識得油壓呢？因為我哋有時需要教充電樁教埋你嘅，因為我哋支槍啊，槍嘴要換，有時啲線仲得嘅，槍嘴要換係咪啊？換咗呢，我哋呢入邊係要駁支槍嘅，明唔明啊？即係呢支係槍嚟㗎，裝落去係槍嚟嘅，即係話一嘢咁裝落嘅得唔得？一嘢咁裝落嘅。係咪啊？咁裝落嘅係咪啊？咁裝落呢支槍係咁吸落嘅啦嘛，係咪啊？今日爛咗我都識得換啊嘛，做維修拎出嚟係咪啊？買個槍嘴翻嚟，咁啊呢啲銅線呢要同呢條咪線嚟㗎啦，係咪啊？要啤緊佢㗎，啤緊你靠個線耳鉗就搞唔掂㗎啦，明唔明啊？要靠油壓啦，得唔得？點解用油壓式唔用手動式？4兩撥千斤啊，壓接力更平均，特別適合大電流嘅端子啊！試粒攞咩嚟打嗱？
譬如咁啊，模擬呢個係模擬呢個心啊，得唔得？模擬噶啦，就呢個就模擬呢個條線就咁撈佢得唔得？好啦，我攞呢個呢係幾多啊？4仔係咪啊？我哋要攞個6仔，向呢度揾翻個6仔。好啦，呢個6仔嚟嘅，呢兩個6仔得唔得？就駁過個6仔啦，跟住放落6仔。OK。買呢款油壓式端子鉗會跟埋一套不同大細端子壓接模具，即係右邊一粒粒呢啲嘅唔同大細嘅端子，先套用適合嘅模具。譚師傅亦都示範埋俾大家睇喎。咁啊6仔啦，嗱，哇呢支槍咁扭緊佢，咁咪去啦係咪啊？咁就放落呢度。假如呢個係槍嘴咁啊。咁撳得㗎啦未啊？係好輕鬆嘅啫。OK， 嗱係咁佢，嗱佢揸落係唔同㗎。咁啊呢度呢又可以駁線喎，駁線得明唔明啊？都一樣意思，只不過呢我攞呢嚿嘢去打呢嚿嘢，明唔明啊？咁啊一壓落去搞掂，一鬆，嗱係咪啊？係啤落㗎，佢屬於油壓落去，明唔明啊？如果攞呢個嘢壓落去咪靚仔咯，攞呢個啊得唔得？攞呢個去壓啊，咪掂咯。就攞咩啊？呢個應該幾大，就攞翻呢配套有嘅係咪啊？咁配套睇放落去係咪啊？咪呢個咪搞掂啦係咪啊？幾大啊？你睇睇呢個數16，咪拍落去係咪啊？一揸，咪呢啲咪好實淨咯。所以呢，我哋學叉姐唔係單拎學啊，安裝起碼要識得點玩呢啲啊，到時會教你點玩咯。好就咁，呢個 Tesla 嘅新嚟嘅嗱，條線係唔粗㗎，一條32M得唔得？一條可以咁叫7K， 再加一條咪3條7K 啊，所以叫佢21K， 所以呢個叉嘅21K， 呢條呢16 3條16就11K， 3.5啦嘛，3.5乘3咪11K啦，明唔明啊？記得。唔該晒，譚師傅，飲啖水先，俾我試下將上堂學到嘅嘢講翻出嚟。充電器壓定輸出功率公式就係充電器嘅壓定輸出電壓乘以壓定輸出電流，即係 P 等於 V 乘以 I。第一款 13A 插蘇頭款式，佢嘅壓定輸出電壓220V， 壓定輸出電流 13A， 所以相乘就大約係 2.8 kW 啦。呢款單上7000火。裏面共有3條電線，只有其中一條係火線，帶有 32A 壓定輸出電流，220乘以32等於7000火啦，即係7 kW。仲有呢款3上，裏面共有5條電線，其中有3條都係火線，各自帶有 16A 壓定輸出電流，220V 乘以 16A， 今次仲要乘以3，因為有3條火線。所以就得出11 kW。其他款式同樣方法計算啊，留意下最下面嗰行 DC 直流壓定輸出功率，甚至乎可以超過50 kW。電力公司向你收費計幾多度電，即係啱啱計出嚟嘅 kW， 再乘以充電充咗幾多小時。以7 kW 為例，充1個小時就7度電，如果只係充半小時，就 3.5 度電啦。仲有個最基本嘅概念一定要知道，電池本身係需要直流電 DC 充電，而唔係用交流電 AC。咁即係話 DC 直流充電器可以直接同架車裏面嘅電池充電。上面嘅款無論係3上抑或係單上，輸出嘅都係 AC 交流電，所以接落去架車度，仲要經過架車裏面一個裝置叫做車載充電器，轉換成直流電 DC， 先至可以幫架車嘅電池充電。而家電車都有慢叉同快叉得唔得？直接入電池得唔得？即係特別快啲㗎，一篤落去，特別而家去到10零分鐘搞掂完一架車㗎。充電速度非常重要，唔該晒師傅提醒。輸出 AC 交流電嘅充電槍，無論係單上抑或係3上，都屬於慢充，俗稱慢叉。輸出 DC 直流電嗰類就屬於快叉，
喺香港，充電槍主要兩種 ，Type 2同 CCS2 各自符合 IEC 規格標準。要留意 Type 2只可以做 AC 交流電充電 ，CCS2、AC、DC 都兼容。睇下佢個樣都估到，上部分就 AC 交流，下部分豬鼻兩個窿就 DC 直流。講返慢叉 AC， 香港大部分嘅電車食盡都係11 kW 咋喎，所以充起電嚟最快其實都係11 kW。不過22 kW 充電槍可以兼容單相同三相，價錢亦只係高過11 kW 嘅少少。咁大家買嘅時候就識得揀啦。今集內容講到呢度，最後考考大家，點解有啲單相車用11 kW 充電槍，反而充電仲慢過用嗰支7 kW 嘅充電槍呢？歡迎留言，多謝收看。